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70集，就係介紹呢個鰂魚涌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去錯地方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下一站鰂魚涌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Quarry Bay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. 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鰂魚涌站啦。咁鰂魚涌站就係用呢個藍藍地又綠綠地嘅顏色作為主色啦。咁呢個港島線月台啦。咁分離式嘅倒式月台，毛筆字。就係由兩個側式月台再加幾條通道，就變成一個分離式嘅倒式月台啦。咁1號月台就係往柴灣，對面2號月台就係往堅尼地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睇下下邊啦。咁鰂魚涌站就有2條轉乘通道，就落到嚟，又係差唔多格局。呢個就係將軍澳線月台啦。咁呢個3號月台往寶林或康城，跟住對面4號月台呢，就係往北角啦。係啦，咁舊陣呢，就係觀塘線嚟嘅。觀塘線就以鰂魚涌為尾站。首先呢，就係由觀塘沿線去鰂魚涌，跟住再好似係加個藍田站，跟住先至再沿線去北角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咁往北角啦，對面就係往油麻地啊。係啦，上次北角站都唔記得咗介紹。咁以前呢係觀塘線去北角嘅，跟住呢，就02年就俾將軍澳線食咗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就上去睇下啦。咁有 lift 啦，跟住呢度迷宮嘅。呢度咁特別嘅個設計，奇奇怪怪咁。好，咁我哋上去上面睇下啦。呢個洗手間啦，咁我哋出去睇下。咁呢個 A 出口啦，咁駁住啲天橋啦。B 出口啦，B 出口就係駁住去嗰啲天橋。咁附近有個攀石場都係嘅。咁我哋入返去睇下另一邊啦，睇下另一邊嘅大堂。你點解又好似翻咗嚟呢度嘅？今日呢邊上去啦，呢個樓梯啊。咁跟住呢度出到嚟咧，就喺呢個嘅C 出口啦。咁我哋睇下啲商店先。呢間就係百佳超級市場啦，麵包10蚊。隔離呢間呢，就係呢清湯腩，清湯牛腩麵45蚊，跟住香酥炸雞翼20蚊。跟住呢，又翻到嚟北角啦，好近。
係啦，咁我哋鰂魚涌站嘅介紹都到呢度啦，咁我哋聽晚太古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sayonara，再見。